主要咧喺高空工作、吊運工作、電力工作同埋酷熱天氣之下工作，呢幾個係我哋今年嘅重點。就住增長迅速，即大家都見到啦，嗰啲基建工程啊，或者依家越嚟越多啲舊樓嘅翻新啊、維修啊，呢啲咁嘅工程越嚟越多。咁勞工處咧就不論喺呢個日常嘅巡查，同埋咧去定定一啲特別嘅執法行動，呢兩方面咧都加強咗監督同埋執法㗎啦。